今次同大家嚟到日本嘅石垣島。石垣島屬於沖繩嘅八重山群島，由香港坐飛機直飛過去只需要2個鐘頭，比沖繩本島更加近。嚟到石垣島就可以感受陽光與海灘，係一個度假嘅勝地。成個島嘅範圍都好細，由最北面揸車去到最南面都唔使1個鐘頭，機程又短，揸車又方便，絕對係自駕遊嘅好去處。今次嘅日本離島系列，同大家4日3夜玩轉石垣島。由香港出發，每星期都有大概3至4班嘅航班直飛石垣機場，機程大概2個鐘頭。成個機場都好細，一眼就望晒，入境都好快。而家時間2點半啊，我哋就喺呢個石垣機場嘅國際線。咁咧出到嚟之後咧，就會出邊係有巴士站啦，就可以搭巴士去呢個碼頭嘅。咁今日咧係有3班機嘅，台灣、首爾同埋香港。咁啊，呢度係國際線嘅 check-in 大樓啦。咁前面咧其實向前行已經係國內線㗎啦，大概坐咗5分鐘車程咧就嚟到租車公司呢度啊。咁咧好特別喎，呢度租車公司咧係全部公司擺埋一齊嘅，同一個停車場，即係同我哋之前去喺其他日本地方自駕遊係完全唔同㗎。咁所以我哋就好方便咁就攞咗車啦。咁因為聽日落雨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就有少少嘅行程調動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嚟到第一個嘅行程啊，就係呢個玉取旗展望台。咁佢係呢個石垣島其中一個比較靚嘅展望台嚟㗎。咁我哋咧就由機場揸車大概20分鐘就嚟到㗎啦。你哋呢個位咧係完完全全係玻璃水啊！佢哋叫咩果凍海啊？係啊，果凍海啊！果凍海啊！呢個就係果凍海嘅感覺，係藍天先見到㗎咋。如果聽日落雨就未必咁靚嘅，所以點解我哋會調動行程？今日嚟咗呢度先嘅，我哋而家咧就會行過去嗰個展望台嗰度嘅上面嗰個涼亭。呢度遊客真係唔係好多嘅，其實。我哋而家咧行上多少少啊，呢個位置咧係發現好特別嘅。你睇下呢個玻璃水咧係好大嘅範圍咯，即係成個果凍係超大嘅範圍咯。其實我中意玻璃水多過果凍咯，因為果凍係人哋啲人攞嚟做嗰啲 KOL 打卡名嚟㗎嘛。係啊。呢個展望台就可以由高角度欣賞晒成個果凍海。呢度嘅遊客都係日本人為主，所以都非常之安靜。向住北面望就會見到有座山，山後面其實已經係成個石垣島嘅最北面。一陣間我哋就會過去。大家睇下呢度望過全部都係一個淺水嘅位置。哇！我都想試下落去啊，搞到雖然落唔到去。由於石垣島嘅面積太細關係，所以島上面其實係冇任何嘅高速公路，而且車都唔多，所以自駕遊上嚟都幾舒服。我香港呢，其實係完全冇揸車㗎，對於我呢啲新手嚟講，石垣島絕對係一個入門嘅選擇。我哋揸咗大概20分鐘車程咧，而家嚟到呢個平久保期嘅燈塔啊！咁佢係位於石垣島比較北面嘅一個燈塔嚟㗎。咁咧呢個停車場咧就相對比較細啊，但係因為鄰近呢個日落時間咧，所以咧非常之多車啊！即係唔係話非常多嘅10幾架咯，但係已經冇位泊㗎啦。咁呢度嘅遊客相對多少少，多過頭先。咁我哋就會行一條斜路上去燈塔嗰個位置嘅。咁呢個位置已經望到個海㗎啦。呢個平久保期燈塔咧，其實係位於呢一個嘅石垣島嘅最北面啊。諗起我哋沖繩最北面，係啊係啊。但係沖繩最北面咧，即係講本島咧，係揸成2-3個鐘車先去到。但係呢度係勁近。係啊，我哋只係揸咗連埋一開頭機場過嚟，我相信應該7個字已經可以嚟到呢度。咁呢個咧就會有座燈塔啦，跟住咧隔離咧係望翻頭先所提到嘅沙灘啦，跟住之後咧後面會有個嘅深深嘅打卡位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所謂嘅傳說中嘅戀人聖地啦，即係日本好犀利嘅，每一個地方都係戀人聖地嚟嘅。我哋而家嚟到石垣島日落沙灘，咁因為臨近日落時間，所以我哋就過嚟去影海灘。咁呢個沙灘嘅停車場咧就要收費嘅，就500yen一架車。咁呢個其實都有唔同嘅設施嘅，咁有更衣室啦，咁所以大家係可以游水嘅，同埋有各式各樣嘅沙灘活動、浮潛活動都可以參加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時間已經5點半咧，所以咧就啲活動就閂晒啦，個更衣設施都閂埋嘅，所以就得翻齋影相嘅啫。係啊，齋影相。不過更衣室好似係要俾錢嘅。係啊，都要俾錢嘅。係啊，都要俾錢嘅。係啦，呢度有呢個心肺復甦法嘅廣告。哇！我哋唔係去沙灘，我哋森林探險嚟㗎。係啊，我哋好似嚟森林。哇！咁難行呢條路，有樓梯嘅。有樓梯，冷靜啲，我哋都冷靜啲。要爬山。係，我都係。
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嘅日落沙灘，呢度我以為呢個係防沙網，原來唔係，即係個普通嘅分隔線，叫啲人唔好游出去嘅啫。Let me welcome you to harvest. Would you mind if we got started? Cause I see you as a rolling field, trapped inside a studio apartment. Let me hold on to you until you can see every play. And I will tell you something that I figured out the hard way. Heaven knows I do find a peace, paradise hidden in the weeds, but not just me in real life. Love that no one can take away. It's a little more to every day. 我哋嚟到，我哋會連續住3晚嘅酒店啊！呢間係 Art Hotel。咁點解咧住喺呢度而唔係住喺海邊度假村咧？因為海邊度假村咧相對就貴少少嘅。咁我下面會有啲度假村嘅參考資料，大家都可以要睇下嘅。咁我哋呢間 Art Hotel 咧就係市中心啦，咁價錢都算係平平啲，同埋下面係有呢個大浴場啦。咁就好簡單嘅2張好大張嘅單人床啦。咁成個房間嘅範圍都幾大下嘅。咁呢度仲有好多各式各樣嘅桑拿啊！有嗰啲按摩嘅活動可以參加嘅，咁啊同大家睇埋個浴室啦，成個浴室都大大地嘅，咁當然啦就冇我之前沖繩住嗰間咁大啊，咁就窮啊嘛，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哋之前去呢一個嘅呢隻旅行已經使晒啲錢啦，講笑啫，即係使咗好多錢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嚟呢一個嘅石門島係窮遊嚟嘅。呢張凳可以係咪咁得意嘅設計？係咪搬開㗎？唔係喎，咁啲色仔咁樣。哇！即係6面都可以坐喎。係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嚟到第2日嘅行程啊，咁因為今日係會落雨嘅，所以咧我哋朝早去咗啲沙灘先。第一站我哋嚟到米原沙灘，今日我哋由酒店揸車20分鐘車程度啦。咁喺呢度泊位都多嘅，但係咧因為夏天暑假關係咧人流非常之多啊，所以咧都等咗陣先有位泊。咁啊500 yen 一架車嘅，咁全日都可以泊㗎啦。咁呢度好多人游水啊，亦都有潛水嘅活動，所以咧人流會非常之多。比起琴日嘅日落沙灘多好多，成個海灘都係人。點解米原沙灘咁出名？因為大家望出去海邊，其實已經見到一啲珊瑚礁㗎，所以好多人都會嚟呢度浮潛。可惜我哋嘅旅行呢，純粹只係自駕遊觀光啦，所以就冇落到水。諗翻起嚟，其實都幾後悔下㗎。之後我哋嚟到位於石門島西邊嘅御神旗燈塔，聽到個名就覺得神奇啦。咁呢度究竟有咩特別呢？其實就冇特別，但路過都值得一嚟，因為附近嘅海岸線其實好靚好特別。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係川平灣啊，咁川平灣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遊客區啊，所以呢度嘅遊客咧係最多嘅。但係其實佢係嚟石門島必嚟嘅景點嚟嘅。頭先係基本上係泊唔到位嘅，要等咗陣先至有呢個停車位。咁呢度咧就唔係潛水唔係游水嘅，而係咧如果大家唔識游水咧，呢度係可以坐呢個玻璃船出海睇海底世界㗎。咁呢個遊客中心裏面咧係有4間唔同嘅船公司㗎，咁大家可以揀一間啦，然後就其實每3-4個字都有船開出㗎啦，咁就可以睇到呢個海底嘅世界嘅。買完飛之後就大概行5至10分鐘，落呢條樓梯就去到沙灘。咁我哋落到海灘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揾翻呢一個藍色旗仔嘅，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上船嘅地方。咁啲人已經上咗船㗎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早啲上船去霸位啦。川平灣係成個石門島最靚嘅海灣，除咗有超清澈嘅海水之外，亦都有超豐富嘅珊瑚生態。我哋而家坐緊嘅玻璃船呢，係有2排座位，而座位之間就有一塊巨型嘅玻璃，我哋就可以透過玻璃欣賞水底嘅世界。如果你係想浮潛或者潛水呢，咁可惜啦，呢度其實係禁止潛水同浮潛㗎，原因就係為咗保護呢度嘅生態，所以呢度嘅珊瑚都生長得非常之好。
孕育咗大量嘅熱帶魚。呢度仲見到好多海底奇兵嘅主角毛仔同埋多利啊！而非常之幸運地，我哋仲見到野生嘅海龜。聽聞海龜都唔係咁容易見到㗎，因為佢哋生性怕醜。今次就係我人生第一次見到野生嘅海龜啊！本身佢就瞓咗喺度，之後仲游埋水俾我哋睇。對於我哋呢啲唔識潛水嘅人嚟講，呢個玻璃船絕對係一個大好機會俾我哋可以親眼睇到海底世界，所以大家嚟石門島千祈唔好錯過穿平灣啊！為咗穿平灣走咗大概5分鐘嘅車程就嚟到呢度，呢一個係底地沙灘，已經唔知第幾個沙灘啦。好正，呢度咧係可以游水嘅沙灘嚟嘅，好得意喎，有得賣衫添喎嗰度。呢頂帽做乜事啊？我呢頂係沖繩帽，你買嘅？你好得意啊頂帽，你都好得意。唔係喺嗰度有得玩呢個水滑梯啦，仲有啲遊樂嘅設施喎，千秋都有喎。咁呢度咧係會有啲小食鋪啦，可以買嘢食咧，又好似有拉麵都賣得賣嘅，跟住同埋係有得租嗰啲水泡嘅，咁亦都當然有地方沖涼換衫啦。呢個底地沙灘咧，唔知係咪因為而家陰天嘅關係咧，就冇之前嗰兩個沙灘咁靚嘅，咁但係都有好大嘅太陽射落嚟啦而家。咁人流就相對少啲啦，又唔係話少好多。咁咧有個 area 跨住啲人嘅，咁游水就係呢個地方啦。嗰邊好似有個沙洲嗰啲人行咗出邊，有間酒店。我呢啲水都好清喎，大家睇下。明明上一秒仲同大家講出太陽，點不知就開始落大雨，而且越落越大，因為始終都係石門島嘅雨季。而家咧，我哋嚟到石門島嘅鐘乳洞啊！佢最後入場時間6點鐘嘅，咁而家5點45分，我哋就入去睇埋。咁啊6點半就正式閂門嘅。咁呢度其實有幾個鐘乳洞嘅，包括呢一度嘅石門島鐘乳洞啦，同埋隔離有個八重山嘅鐘乳洞嘅。呢度揸車過去10分鐘內已經去到噶啦。咁我哋琴日去北面嗰度咧，都仲有另一個嘅鐘乳洞嘅。咁大家有時間都可以去睇下嘅。咁呢個鐘乳洞咧就1200 yen 入場券，前面見到有座嘢，就係鐘乳洞嘅入口。諗翻起我哋行嗰個咧，港島山口島嗰個千佛洞啊，都係有個咁嘅入口。哇，好懷念啊！但係今次我哋呢個係鐘乳洞。係呢個鐘乳洞好似好巨型咁。係啊。哇！呢個鐘乳洞咧，同我哋沖繩睇嗰個好唔同。沖繩嗰個咧咪好天然嘅，完全係山洞裏面爬去㗎。呢度咧係起咗好多設施。呢度係真係完全好多設施。不過沖繩我哋去嗰個唔係最有效嗰個嚟嘅。咁啊入到嚟咧就開始有少少涼涼地啊！我哋已經嚟到個山洞入口啦。咁呢個鐘乳洞咧就全長3200米嘅，咁但係佢開放嘅範圍咧其實係得660米嘅啫。咁唔好睇少呢660米，因為已經係可以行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。咁呢個咧鐘乳洞咧其實佢係全國排行第7嘅鐘乳洞嚟嘅。咁佢亦都係日本最南端嘅鐘乳洞。一嚟到呢度咧就已經見到呢個發光嘅鐘乳石啊！大家睇下呢邊鐘乳石下面咧，嗰啲石咧其實係有一啲閃，好似類似閃粉咁樣反光嘅，所以閃亮亮其實好靚。不過咁睇呢度成個好似一個人形咁樣，就要小心啊，因為啲石咧其實都幾低下嘅。大家睇下，咁啊所以咧行路嘅時候咧就唔好掛住影相啦，要小心唔好撞頭。但係你見到呢啲石咧好尖㗎。另一個嘅景點位呢度係一個石筍啊，咁中間咧其實你見到係。呢啲石咧係已經形成咗一條柱狀嘅物體。呢個石係福祿壽嚟。呢個福祿壽嗰個阿伯嗰個樣嚟㗎，係喎喺啊呢度。之後其實我哋都去咗日本最大嘅鐘乳洞，位於山口縣嘅秋芳洞。相比之下，我比較中意石門島呢一邊嘅鐘乳洞，因為佢個洞相對比較狹窄，所以行起上嚟更加神秘，亦都可以更加近距離欣賞鐘乳石。哦，本身咧呢個位置係可以影相嘅，咁啊，但係應該就已經閂咗門啦。咁啊，我再向前行咧，就會嚟到呢一個叫仙境廣場喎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前面都打晒燈。之前其實都睇過幾次呢啲鐘乳石洞啦，咁每次都會有啲打燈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有個特別之處就係佢打燈之外咧，係仲有好多一粒細細盞嘅燈嘅，就係會變色嘅。
候咧，大家一定要小心，因為其實地下咧係會 keep 住有啲水嘅，因為上面係滴咗啲水落嚟啦，所以條路咧係會有少少濕嘅。咁同埋咧係周圍都係啲樓梯啦，所以你會係即係又唔係話好多樓梯，但係會少少咁上上落落咁樣咯。大家行嘅時候要小心，因為都係始終有少少暗。咁入到嚟咧，其實佢係好似一個即刻迷宮咁嘅，因為我哋係咁兜上兜落兜上兜落啦，跟住都係未揾到個出口。我哋到今日最後一個行程，呢個係班蘭公園。咁個公園咧係非常之大嘅，有好多唔同設施啦，有咩植物園啊、觀景台啊、遊樂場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係兒童遊樂場嘅。咁佢就收9點，9點係成日閘閂門㗎啦，所以9點前你要揸車離開。呢度咧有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個好長嘅滑梯。你話呢個滑梯好驚嘅呢個？其實我有少少驚。係啊，呢啲係嗰啲即係有個滾珠滾落去嗰啲咧，所以係會好刺激㗎。我有啲驚。我哋而家就會同埋係好長咧，因為係啊。因為唔係好斜嘅關係，所以其實佢嘅速度都幾慢下嘅，就當係睇下風景啦。因為周圍一個人都冇，望住周圍嘅山脈真係好寫意啊！咩啊？驚我有啲驚喎。係咪好好玩？好慢啫喎，其實。但係因為好長，所以好得意咯，好似坐觀光車啫嘛。係啊。係最尾幾下有少少斜咯，但係唔係好刺激嘅啫。咁當然嚟到呢一個公園嘅有呢個展望台啦。咁其實成個公園係有好多嘅展望台嘅。咁呢度係其中一個，因為我臨近呢個日落景色。講到日本旅行，通常大家都會諗起美食。嚟到石垣島都有佢獨特嘅美食，就係食過一次就翻唔到轉頭嘅石垣牛。同平時喺日本本土食嘅牛好唔同，因為石垣牛一早與世隔絕。喺石垣島上面有獨特嘅氣候同埋營養環境，令到石垣牛嘅脂肪熔點比平時食嘅牛肉更加低，亦即係話佢嘅入口即溶感覺係會更加強烈㗎。而我哋今次食嘅石垣牛嘅煮法就係烤肉，呢度嘅烤肉晚宴呢係會有石垣牛唔同嘅部位，每一個部位食起上嚟都有所不同。不過留意翻啦，啲出名嘅名店呢基本上都係要預約嘅。而呢一間最正嘅呢係有埋石垣牛刺身啊！第一次食日本嘅生牛肉刺身，真係食過翻尋味。因為我哋嗌咗個最貴嘅套餐，所以今餐會有啲貴嘅。但係你晏晝冇食 lunch 喎，你冇唔係喎，我哋晏晝冇食 lunch 喎，所以其實係抵嘅。所以其實係慳咗餐咯。係咯，慳咗一餐。除咗石垣牛蝦肉之外，亦都推介大家食石垣牛壽司，好多餐廳都有㗎。但係如果唔想喺餐廳食，就可以喺商店街食呢一間小食店嘅石垣牛壽司。我哋食完之後即刻再嗌過啊！有最貴嗰個嘅2000 yen，但係數量限定，但係太貴啦。咁我哋食呢個500 yen嘅石垣牛壽司，因為佢話呢個常味嘅期限咧就係呢個60秒啊，所以我哋要即食壽司。話明八重山群島，咁除咗石垣島之外，當然仲有其他島啦。聽日我哋就會同大家去竹富島，由石垣港坐船過去都係15分鐘㗎咋。同大家體驗八重山獨特之處嘅水牛車，仲會尋找比馬爾代夫更加清嘅水。記得留意下一集啦，下一集將會更精彩。